二斤經點心，Hello，我係麥 Sir，我哋今日又有一啲嘢要分享啦。Are you dinner or are you diner？咁英文好有趣嘅，有時一個字母之差咧，意思咧就有天壤之別。咁我哋今日睇下呢集嘅內容，dinner 或者 diner。You are dinner or are you a diner？如果你係 dinner，你就係今晚俾人食嗰個；如果你係 diner 咧，就係今晚食餐嗰個。咁冇人想做 dinner 嘅，我諗多數人都寧願做 diner 啦。同呢組咁，我哋要小心啦。同呢組字有一個異曲同工嘅效果咧，就係以下呢一對啦。You are super, you are supper。super 你係超級厲害喎，you are supper 你係我嘅晚餐。咁你千祈唔好隨便對人講 you are supper，咁唔係咧，人哋以為你想食咗佢噶啦。好啦，呢啲字點解會咁樣有分別咧？咁咧其實呢啲字嘅分別咧，主要就係一個分音位，即係將一個字嘅音節分開嘅位置。以前曾經講過，一個字嘅分音位咧，就喺響音前一個子音嘅前面，咁就係好似以下咁樣啦。譬如呢度 dinner，咁呢個響音喺呢度啦，咁咧佢之前嘅一個子音咧就係 n 啦，咁呢個分音位就喺呢度啦，所以就 dinner。同樣 diner。super 都一樣，響音喺呢度，咁響音前嘅子音就係呢個啦，咁個分音位就喺呢度啦，係 super，而呢度咧就係 supper。hoping 同埋 hopping 咧，亦都同樣有呢個分別嘅，睇起上嚟好似有啲人咧就會有啲混亂啦。其實我哋將個分音位擺呢度咧，就 ho ho ping hoping，而呢個 hop hop and then ping 就 hopping，就唔係好難分辨嘅。咁咧以下呢個咧就唔同啦。呢個字咧多數人都分唔到嘅，譬如呢個字 finish 完成，呢個 finish 咧就芬蘭人多咗個 n， 但係聽起上嚟咧好難聽得出嘅。嚴格嚟講咧 ，finish 應該讀成 finish，而 finish 咧就讀成 finish。咁咧係有好微細嘅分別嘅，分別好細緻，一定要行家先至聽到出嚟。如果你得嘅話咧，你就行家啦，你啲英文程度比人哋更加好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，我哋下次見。